大家好啊！咁今日就同大家開箱呢一部 GoPro 嘅 Hero 6 Black。咁佢又係一部 Action Camera， 即係運動用嘅相機。咁首先盒上面有呢個香港行貨嘅貼紙啦，另外有 iOS 或者 Android 嘅 App download 翻嚟控制相機啦。跟住我哋呢度有啲配件，跟住準備開箱啦。搣開呢條紙條，打開之後呢，我哋將佢拖出嚟。首先我哋就見到有部 Hero 6喺入邊啦。我哋依家打開下面個盒睇一睇先。攞起身，首先我哋見到有個 GoPro 嘅貼紙2張啊，跟住我哋有張卡喺度。咁入邊呢就有啲步驟喺度教你點樣打開個蓋啊，攞個相機出嚟入電池咁樣嘅。咁方法好簡單嘅啫。跟住入邊有說明書啦，我哋大概揭一揭咁就算啦。再打開入邊，我哋睇到有啲配件。首先係一條 USB Type C 嘅線，跟住我哋有啲 GoPro 嘅配件。呢一個呢弧形嘅，應該可以黐喺啲類似頭盔嘅地方啦。而另一個呢底下係平嘅，咁可以黐喺啲平嘅地方啦。最後有一嚿電池喺度，1220個 mAh 嘅電池。咁我哋跟翻個指示攞翻個相機出嚟，先推開個蓋，跟住左右壓個掣入去，再褪部相機出嚟，咁就完成咗啦。跟住就將原身喺外面嘅支架咧就除出嚟，咁我哋先可以入到電池嘅。呢個位置一拉，咁就打開咗啦。跟住我哋就可以將個 GoPro 褪翻出嚟，再搣埋呢張貼紙。再壓落個掣度，打橫褪個電池蓋，之後我哋就可以將電池入落去啦，對清楚個位置。咁啊，上面有條帶咧，係方便你掹翻電池出嚟用㗎。咁啊，將電池壓入入邊，跟住裝翻 GoPro 個 app 之後咧，就可以揀翻 Hero 6 Black 去設定我哋嘅 GoPro 啦。咁喺設定上面咧都好方便嘅。首先咧，開咗個 GoPro 之後咧，就可以立即同個手機咧去連接。咁喺呢個時候 GoPro 嗰度咧，亦都出現咗有語言嘅選擇，有英文、有中文、有日文，乜嘢都有。我揀翻英文就算啦。咁另外咧就要 agree 佢嗰啲 terms 啦。另外問你開唔開埋 GPS 去定位咧，咁我就開埋啦。咁呢個教學就可以好簡單咁話俾你聽成部機嘅操作。由畫面嘅邊緣咧，上下左右掃入去咧，都有唔同嘅模式或者唔同嘅作用嘅。咁其實亦都好容易用，我用咗幾分鐘就已經知道點用啦。跟住我哋繼續去連接個手機。咁喺我連接之後，第一件事咧就係話我相機唔夠電，咁於是我要充一充電先。咁充電之後咧，就即刻落街試一試呢部機。先打開部機先。咁呢，依家已經係夜晚啦，咁但係亦都冇辦法啦。咁急於試機呢，夜晚都試一試佢。咁大家見到啦，其實我依家呢都有好多唔同嘅設定可以去揀翻嘅。咁但係 GoPro 呢本身就唔係預你手動拍攝，呢個手動模式呢都只係額外嘅功能啫。第一件事我留意到嘅就係白平衡啊，比較唔準確嘅。咁我就先過咗馬路先啊。咁依家我係未更新呢個 1.6 嘅最新 firmware 嘅。好啦，過咗馬路之後呢，我哋就再睇翻。咁我哋影翻條馬路嘅時候呢，首先白平衡唔係咁準啦，就偏黃嘅。咁但係我哋係可以手動白平衡。好啦，咁我都唔講咁多啦，依家即刻我哋去一去個 sample 片睇睇先。咁啊，依家繼續係 1440p 60 fps。咁啊，校翻自動嘅白平衡。咁仲有自動嘅低光，咁所以去到暗嘅地方呢，個 frame rate 咧係有啲低嘅。咁啊，今日好凍啊！咁啊，自動白平衡係差少少。咁見到啲燈都好黃，本身應該橙色，橙地色。咁啊，進入一個真正暗嘅地方，電量啊跌得超快，眨下眼跌剩13%，
咁睇嚟山機同拍緊片都係食電嘅喎，12%。影一影啲燈啊！睇嚟最大敵人都係個電量啊！咁啊，去到啲燈光咧，效果就唔錯喎。咁啊，白平衡好正常。咁啊，暫時呢個都叫做係低光嘅情況。咁所以我見到都有啲窒嘅情況啊 ，frame rate 唔係咁高。未更新之前影同更新之後呢個畫面係好唔同。咁光位嗰度係靚咗嘅，而暗位呢亦都明顯係唔同咗。未更新之前嘅暗位呢係有啲發紫同埋好多 noise 喺度。咁依家呢，明顯係冇咗啲 noise 嘅。最後我哋睇返日拍嘅效果，依家我哋開緊嘅都係1440P 60個 FPS， 另外防震係開啟㗎。咁啊，依家就係 update 咗1.6版本 firmware。咁啊，日頭測試一切啲色澤嗰啲都冇乜問題嘅。咁啊，唯獨是行到橋底呢，我哋見到啲燈呢都有輕微閃爍嘅效果喺度。咁啊，冇夜晚咁光嘅，但係見電即係地下個位啊，都係有嗰啲燈光嘅閃爍。最後做一個簡單嘅總結，咁呢部 Hero 6 Black 呢係一部唔錯嘅運動相機。首先 4K 60個 FPS 嘅拍片功能呢，基本上冇乜選擇㗎啦。而佢今期嘅防手震效果呢，亦都係作出咗改良，非常之出色。但係喺佢嘅軟件更新之前呢，個夜晚拍攝嘅能力呢，就真係太差啦。而佢嘅穩定性亦都係好差㗎。會有輕機嘅情況啦，我第一日用就已經輕機啦。但係喺更新1.6版本之後呢，上述嘅問題基本上都得以改善，而大家亦都睇到夜晚拍攝嘅畫質亦都係大幅改善嘅。咁不過最大嘅致命弱點呢，可能就係電量唔係咁足夠啦。咁我今日嘅分享呢，就嚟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嘅收睇。